係咪就係主方太同嘅生命就完結咧？咁樣係咪咁樣就代表完結？呢個半合某味半合木局同三合木局嘅力量咧，的而且確爭好遠。Hello， 大家好，咁啊多謝各位收睇《易命師亂噏24八字篇》。咁啊一路都係以名人八字篇去做主導啦，但係到而家為止咧，就喺上一集就講過阿 Sa 蔡翠妍個八字啦，咁樣輕輕。咁啊上一集就亦都係講咗用神。咁啊今集我想講都係關於用神，我想集中講關於扶益呢個用神。今日個主角咧就係已故嘅歌手就係方大同先生，亦都希望透過今次嘅機會啦，可以咁亦都係真係的而且確係好值得歌頌或者係尊敬啊方大同先生啦，真係好好聽嘅啲歌啊，咁啊好可惜就走咗啦。咁關於扶益呢個位咧，好多時好多人學八字都係以為係要首先要分強弱先，要分強弱。咁啊分強弱咧個 concept 就係以日元做主導，跟住之後去對應最簡單嘅就係月令啦，有呢個比肩劫財或者係正印偏印就係主身強或者身旺。如果係食神七殺傷官正官或者正財偏財就係所講嘅身弱。我哋好多時都會學八字嘅都會去首先就係要分強弱。其實事實上好多時都會就係因為分咗強弱之後就會所講嘅如果係強命，跟住之後就要所講嘅去抑制啦，或者去扶啦，抑制去強嗰啲啦，去扶翻自己啦。咁跟住之後如果係弱嘅話咧，就一定係扶翻自己啦。好明顯，即係如果係自己弱嘅話，但係事實上呢個強弱嘅定位咧，其實未必一定係以日子去做一個所講嘅立極點。呢個強嘅位咧，其實可以係成個局嘅八字個嗰個最強嘅嗰個屬性，而弱亦都係主最弱嗰個屬性。譬如方大同先生癸亥年己未月癸卯日時間咧，就我打咗問號，咁其實我就估佢係丙辰時。咁大家我都唔知嘅，咁我驗證過咧就都似係丙辰時嘅。咁先講咗方大同自己本身個盤啦，癸日元啦，生於未月，七殺當旺，七殺亦都透天干。咁好啦，就以為係身弱。喺一般大多數嘅命理嘅認知裏邊咧，都係所講月令見殺旺，睇下有冇嘢可以制合到呢一個殺。咁呢個制合嘅意思咧，就係所講嘅抑制。咁制殺咧，其實有好多個方法嘅，譬如有食神制殺啊、傷官制殺啊、正印化殺啊、梟神化殺啊，係啦。咁或者係比肩制殺啊、劫財制殺都得嘅。關於方大同先生呢個盤，佢自己正坐住個自己呢個就係個食神，而出生年呢個亥字就係個劫財。同時間咧，亥卯未咧係三合木局。咁佢而家咁樣嘅情況底下咧，就唔使問咧，係一定係可以合得成呢個木局噶啦。佢係用食神制殺或者係用劫財制殺，最符合命理嘅解釋就係因為呢個係首先就係卯未半合，佢自己本身就係以首先用食神去制殺，以食神制殺為用。咁好多時都係以咁樣去理解。咁所以咧就好多時都係以木為抑制嚟抑制呢個七殺為用。為用嘅意思就係以食神抑制呢個七殺為用。最主要嘅而家就係因為佢形成咗三合木局，卯未半合木局同三合木局嘅力量咧，的而且確爭好遠。爭好遠嘅意思係半合嘅力量就係得一半啦，三合嘅力量咧就係集齊晒三個，即係好似閃卡咁樣，一嘢就抽中三張勁閃嘅，咁你賣出去或者係炒價咧都可能好值錢嘅。咁而家咧，方大同先生咧就係地支成為三合木局。而家重點就係呢一個木局以地支嚟講，佢係非常之強，因為佢三合木咗，係三合咗變咗一個木局。咁好啦，而佢透出嘅呢個所講嘅七殺咧，就係最弱啦。因為喺呢一個三合木局裏邊，直接透出嘅呢一個己土呢個月令嘅呢個月份，坐住咗呢個木局，一個己嘅土性。去坐住一個木局，咁所以咧呢一個土咧就係最弱嗰個，而最強嗰個咧就係下邊呢個木局。要扶，究竟係要扶邊個咧？究竟係要扶自己啊，定係要扶翻嗰個己土呢個所謂七殺咧？而抑制究竟係要抑制呢一個七殺，
定係抑制其他咧？呢個位咧就要搞清楚啦。點解咧？我哋好多時都係一講扶益咁樣，就係講大部分嘅 concept 都係以扶自己去抑制一啲所講嘅過往嘅十神嘅星去做主導。但係而家呢個情況咧，就係以扶最弱嗰個己土去做主導，而反而抑制呢個木局先至係最緊要。因為點解咧？其實好多時我哋嗰個睇命咧，睇八字咧，就係一定要分清楚嗰個邊個最弱，邊個最強。大多數睇八字嘅情況就係譬如真係冬天要火咁樣，咁冬天就係最旺。其實通常都係以月令嗰個位係最旺。月令嗰個位最旺嘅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佢係喺符合嗰個氣候出世，而嗰個氣溫係最旺。咁所以咧，點解會話月令嗰個力量咁大咧？就係月令個力量最大，而需要抑制個月令，或者係要用月令嘅相反嘅嘢就為之用神。咁事實上喺呢個位其實好難去判斷，因為實情係唔係真係最旺咧？好似關於而家方大同先生嗰個八字盤，明明係夏天未月出世，而仲要透咗個七煞，理應一定係佢最旺。但係事實上佢而家呢個己嘅根，呢個未土，呢個七煞嘅呢條根，俾亥同埋卯三合合咗，變咗質，成為咗一個木局。咁當成為咗呢個木局嘅時候，咁佢仲係咪所講嘅最旺咧？其實佢唔係，因為佢已經係變咗質啦。即係等同於而家冬天，但係你喺英國嘅商場長期有暖氣，即係你入去呢個暖氣嘅地方或者呢個商場，你就唔需要再着住兩件大褸啊，再加羽絨啊咁樣。但係氣候呢，而且確係大晒嘅，但係氣候都會受住其他隔離嘅字而去影響佢嘅本質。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咧，就其實最需要扶嘅咧，就應該係扶最弱嘅呢個，而去抑制呢一個木局。事實上就係，如果當呢個木局唔抑制啊，當呢個木局唔抑制嘅話，佢再行木嘅呢個運就會過分去壓制住呢一個己土，變咗呢個己土就好容易會出現過分嘅抑制嘅情況，佢就會有問題啦。咁好啦，事實上就係佢由頭嗰三個運行戊午丁巳丙辰嘅時候，就係偏偏係行緊呢一個己土嘅旺運，所講嘅扶呢三條柱都係扶呢個己土嘅運，所以佢由出世到跟住之後去咗上海，跟住之後再嚟香港去發展佢嘅音樂事業，尤其是集中喺呢個丙辰嘅運，集中音樂事業。咁啊呢個因為有原因嘅，個丙本身就係主娛樂事業，的而且確都算係幾好，唔錯。咁好啦，直至去到踏入乙卯同埋甲寅呢兩個運咧，短短呢10年咧，的而且確係都幾唔順利。關於方大同先生，其中嘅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佢形成咗第二個木局。當佢形成咗第二個木局，佢就會再克制，不斷去克制呢個己土，令到呢個己土不斷受傷到直至佢己見人。喺十二長生嚟講就係咩啊？喺己見人十二長生就係長生沐浴冠帶臨官帝旺衰病死於人墓。咁佢過分啦 ，over 咗啦。直接要佢克死啦，係咪就係主方大同嘅生命就完結咧？咁樣係咪咁樣就代表完結？當然唔係，因為其實仲有其他嘅神煞需要加入去，同埋其他嘅方法去加入去，包括我去猜測嘅，我自己懷疑係丙辰時啦，個過程就係咁樣。咁所以關於喺扶益呢個位，希望大家可以透過好簡單嘅一個例子去知道究竟係扶邊個。我哋好多時都係要的，而且確係要揾強弱，冇錯，啱嘅，要揾強弱。但係揾強弱係講緊成個八字係邊個字最強，或者邊個字最弱，或者係邊個組合最強，而邊個字最弱。通常都一定要扶最弱嗰個，就未必係一定係日主。OK， 有機會係其他字都有機會嘅。咁希望透過呢個例子就令大家知道多啲扶益究竟係點樣用啦。亦都如果大家可以睇完片，或者可能有其他
唔明白嘅例子，可能呢個可唔可以扶益啊？咁樣都可以留言俾我啦，歡迎各位訂閱啦，咁啊亦都 share 俾啲朋友啦。OK，係啊，好，今日係咁上下先，多謝。